就有洗手間㗎啦。好啦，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啦，我哋將時間咧就交俾優品演藝坊。心就算有許多鬱結，慨嘆困苦往事求讓我改變，痛苦困惑無助，我只想找到溫暖的愛，不計較一切所有事神，讓我知道要放下與信任。信靠是我一生主要的事，是我一生不可以停止。唯獨是你沒變改，看見我主所作的事，效法主基督可以，盼望如此，唯望我一生說我願意。好高興今日可以見到第3間嘅腦創傷中心成立。我哋呢一次得到有一班嘅有心人士，同埋咧係一啲嘅專業人才，佢哋咧係一齊籌劃，得到呢一個嘅成果，好多謝佢哋嘅貢獻。我亦都好感恩有呢個嘅機會參與，我捐咗一筆嘅錢，係嚟到咧係令到呢件事咧係可以順利嘅完成。我嘅丈夫 William， 佢一直都喺我身邊，鼓勵我、支持我所做嘅一切嘅慈善嘅工作，實在係十分嘅期待呢一間嘅中心可以俾到呢度嘅病人有最有效嘅治療，同埋係最妥善嘅照顧。多謝大家。Mary 啊，你講得好好啊！我聽台下啲嘉賓同埋朋友都受感動啊。傻山佬 William 啊，我第一次婚姻失敗咗之後，我就一路都係以為只係我一個人帶住對仔女㗎啦。但係有你呢個老公，又同我有一樣嘅心意，將愛同人哋分享，好感激你啊！神對我真係好好。神對我哋真係好好嘅，因為你嘅努力同埋一種熱誠，都感動我，都同你一齊做啲咁有意義嘅事情。你嘅鼓勵令到我更加信服神啊！係啊，我哋今日能夠將我哋所擁有嘅，能夠幫到有需要嘅人，回饋社會，呢一切都係神賜嘅福。咁多年嚟，我都知道神俾過我好多嘅福氣，感謝主。你好，楊太。哦，我係太平洋日報記者啊。哦，係，我認得你啊。你好，可唔可以同你做個訪問啊？哦，冇問題。Mary，我哋去揾演講，你慢慢傾下。好，拜拜。係，楊太，你真係一個大慈善家。舊年你先捐錢俾兒童醫院，今年你又捐錢俾腦創傷中心噃。傻山佬，你知道啦，我哋已經有2間嘅腦創傷中心㗎啦，喺第二個嘅城市，佢哋辦得好好啊，十分之成功，所以我好希望呢一間嘅中心喺呢度地方，亦都係可以做到佢發揮到佢嘅使命，希望呢一度嘅病人可以得到更好嘅治療啦。又希望佢哋快啲復原。仲有
好希望能夠有更多嘅社會人士對於腦創傷嘅研究咧係有特別嘅關注同埋係支持。楊太你咁成功，又捐咁多錢，你仲成立咗個大學獎學金，俾一啲單親家庭嘅子女，你對各方面階層唔同需要嘅人都好有關心喎。哦，應該嘅。有句説話就係、施比受更為有福。我能夠做到呢啲咁嘅嘢，唔係因為我有乜嘢嘅才幹，我亦都唔係真係好有錢。不過能夠幫到人，我就好開心㗎啦。楊太你真係好好啊！咦，你今晚套晚裝好靚喎。哦，呢套啊，係我自己設計嘅。啊，我記得上次同你做訪問都好似係着呢一套。哦，係嗎？有冇咩特別意思㗎？哦，其實咧着衫咧就唔係我嚟炫耀自己嘅。總之你着得舒服得體咁就好㗎啦。每一次我着呢件衫嘅時候，佢都特別係提醒我所有嘅一切，無論係我嘅能力啦、才幹啦，或者係錢啦，都係神供應嘅。我只係想將翻呢啲嘢係俾嗰啲有需要嘅人，等神嘅祝福亦都係帶俾佢哋。希望佢哋有喜樂平安啦。楊太你真係好好啊！我今日嘅訪問到呢度。我再入去揾院長做個訪問先。多謝晒。好，拜拜。唔使客氣。估唔到我可以入到一間美國咁出名嘅大學喎。嗰陣時咧，考試之前嗰晚，我一定瞓唔着嘅，總係掛住第日考試成績唔好咯。記得當時嘅我，今次考試 A 喎。傻沙龍，考試好，讀書好又點啊？我嗰陣時淨係諗住要揾個好老公。讀咁多書，到後來咪做個家庭主婦。Michael 對我真係好啊，體貼又細心，我相信佢將來係一個好丈夫、好爸爸。有時理想同埋現實宿舍啦，喺圖書館做咗成日。咦，瞌眼瞓？救命
先至做完最後一篇論文咋。飲翻杯汽水先。你就好啦，寫完篇論文。我啊，聽日啊，仲考 biology 啊。你睇下幾難？又幾難下嘅。今個學期啊，個 professor 教啲嘢好難好深啊！我哋成班同學都唔知佢講乜。唉，今次真係考天才啦！ Susan， 你諗住讀醫㗎嘛？呢科難唔到你嘅。你諗下，你阿爸、你阿媽，仲有你阿哥都係醫生喎，考入醫學院實得嘅。唔似得我啊，讀到本書爛晒先考到嚟呢間大學㗎咋。我父母供我讀書好辛苦㗎。你以為我想讀醫㗎？其實我中意讀音樂㗎。係喎。係啊，但係你都識講啦。我屋企成家都係醫生，我都冇得揀。咁又係。唉，而家好晏嘞喎 ，Mary 仲未翻嘅？係喎，真係好晏喎，都未見人嘅。大學飯堂都閂門啦。翻嚟啦，翻嚟啦！啊 ，Michael 又送花俾你啊！哇，又一打啊！ Michael 今日特登嚟飯堂接我放工，話一陣間同我飲嘢喎。呢啲喺飯堂拎翻嚟嘅，俾你哋食㗎。Helen 過嚟食啦。今日有咩好嘢啊？咪就係你哋最中意食嘅炸雞同埋薯條咯。哇，炸雞薯條，哇，仲有可樂，一流啊！啊，係喎 ，Mary 啊，你屋企都唔係冇錢啦，點解你仲要咁辛苦喺大學飯堂做 part time 啫？你啊，每個月叫你父母匯多少少錢俾你咪得咯。我爹哋喺香港揾錢都好艱難㗎，佢送我嚟美國讀書，我已經好感激佢。我自己都想揾翻份兼職做下㗎嘛。啊 ，Mary 啊，上個星期同你講嗰間唐人街嗰間教會籌款喎，你諗住捐幾多啊？我今朝放學臨翻工之前去咗銀行攞咗400蚊。嗱，有口氣啦。 400蚊？Are you sure？你幾個月嘅人工嚟嘅喎？唔緊要啦，我都係基督徒嚟㗎嘛，支持教會係應該嘅。但係你一個月先得個百幾蚊，你夠唔夠使㗎？我喺飯堂做㗎嘛，有得食嘅。同埋下個月開始，經理話我可以翻多2日，做埋週末。你真係勤力啦，又讀咁多書，翻咁多工，仲要香港名校出身，考到呢間美國嘅大學，你父母一定好開心㗎啦。其實我細佬啊，仲叻啊！佢下年就上大學啦，佢話要讀到博士喎。我相信爹哋媽咪嘅負擔都會好大啊。係喎 ，Mary 啊，你下年大學畢業諗住點啊？翻香港定繼續讀啊？媽咪話喎，女仔人家唔使讀咁多書㗎，讀4年大學就夠㗎啦。吓？唔係啩？咁老土？你自己冇啲主見嘅咩？咪係咯，我爹哋媽咪係一個好傳統嘅中國人嚟㗎，佢哋認為女仔最緊係要嫁個好老公，相夫教子。我諗做個賢妻良母，一世無憂，幾幸福啊！乜你父母咁重男輕女㗎？你細佬就可以讀博士，而你就其實佢哋都好錫我㗎，佢哋有當我係佢嘅掌上明珠。只不過自從細佬出咗世之後，就冇咁多時間陪我啦。不過都唔緊要，我自己都好錫細佬嘅。係喎，你一陣間約咗 Michael 喺邊度飲嘢啊？掛住同你兩個講嘢，都唔記得咗 Michael 喺出邊等緊我啊！我要走啦，唔同你哋講啦。Helen 記住，唔好搞我啲花。得啦，快啲去啦，快啲去啦！唉，唔搞你啲花喎，志奇啊！啊 ，Michael。
對 Mary 好啦，成日送花俾 Mary。如果我有個咁嘅男朋友就好啦。唉，Michael 啊，點止送花啊？佢啊，仲送好似手鏈俾 Mary 啊！我啊見到 Mary 戴住條新嘅手鏈啊，好貴嘅，名牌添㗎。嚇？名牌你都知啊？唉，我想買好耐㗎啦，但係因為我要讀書，要考試啊嘛，所以都未得閒買。點不知 Mary 就戴住咗啦。咁你就唔夠 Michael 快手啦。講起條手鏈，我知啊 ，Mary 有同我講過㗎，話咧阿 Michael 咧專登喺海邊嗰間餐廳度 book 咗張台，對正個海㗎，慶祝佢哋兩個相識2週年。條手鏈咪就係咁樣送俾佢㗎咯。Michael 份人真係又體貼又細心啊！佢仲係一個 gentleman 添啦。喂呀，你攞開佢啦，人哋有鼻敏感㗎嘛，仲攞過嚟。咁靚扎花都鼻敏感啊！真係嘥晒。Michael 點知張圖文啊？佢讀書又叻又聰明喎。佢啊仲好有上進心㗎。佢啊為咗一啲目的啊，一定要會不斷努力向上，佢要達到個目標為止，所以好多女仔中意佢㗎。不過你知唔知啊 ？Michael 都唔中意其他女仔，佢淨係中意 Mary 一個咋。佢啊直情當 Mary 係一個完美嘅女神啊！啱啦 ，Mary 就係佢個目標。怪唔得知啊，成日送花，帶佢去食高級餐廳，仲送名牌手鏈俾佢喎。呢家追到手啦。唔好話 Michael 啊 ，Mary 咪一樣，夠多男仔追佢啦。尤其是嗰個Peter，追咗佢好耐㗎啦。不過 Mary 咧都唔中意佢，淨係中意 Michael 一個。我諗啊 ，Michael 一定係佢嘅真命天子啦。Peter？係啊。讀考過嗰個 Peter？係啊。好悶㗎喎。不過有樣嘢佢啱你嘅。咩啊？你中意音樂㗎，你中意音樂㗎嘛？可以考慮下喎。冇啦，我唔中意 Peter 喎，佢咁悶，唔通啊成日同佢掘恐龍骨咩？而家美國總統甘迺迪啊都話登上月球啦，仲掘恐龍骨。登上咗月球先算啦。不過有樣嘢可以肯定嘅就係，Mary 一畢業 ，Michael 就會向 Mary 求婚。你估佢哋兩個會喺邊度舉行婚禮啊？香港、美國定兩邊都搞呢？哇！我哋同 Mary 咁 friend 咁老友，如果佢結婚，我諗佢應該會揾我哋一齊做伴侶。婚姻嘅生活裏邊一定係有風風雨雨㗎啦。不過在我嚟講，唔單止係風雨，仲係一場又一場嘅風暴啊！每一個人都認為 Michael 一表人才，翩翩君子。我都以為揾到一個如意郎君啊，因為佢對我好好，我可以付託終生。Michael 追到咗我，達到咗佢嘅目標之後，真正嘅佢就暴露出嚟啦。只有我，然後先至體會得到嘅。
上個月嘅電費單，今日收到未啊？電費單，今日啲信咪喺晒張台度咯，全部都寫住 Michael 張你個名啊嘛，你自己睇下。咩咪高張啫？我問你電費單啊！係你叫我唔好鬥你啲嘢啊嘛，我咪擺晒喺台度咯。你知唔知點解我叫你唔好鬥我啲嘢？就因為下下你唔問我，掉晒我啲嘢。咁係你叫我唔好掂噶嘛，我咪聽你話咯。咩話？你聽我話？你夠膽你就講一次，聽我話。你究竟明唔明我意思嘅啫？人蠢嘅真係冇藥醫嘅。我係話叫你唔好掉我啲嘢，唔係連單都唔睇。你係咪想下個月俾人 cut 晒啲水電啊？唔係啊，咁我以後睇下啲信咯。仔女似你真係弊嘅啫。電費單啊！哇！做咩啊？做咩上個月啲電費咁貴嘅？上個月屋企好凍啊，開咗個暖爐。咩話？開暖爐？你食懵咗啊？啲冬天衫買翻嚟擺㗎，凍咪攞翻呢件衫嚟着咯。間屋凍咩？我又唔係好覺啊。喂，仲坐喺度做乜嘢啊？仲唔煮飯俾細路哥食？我做埋件衫，等聽日阿女翻去有得着啊嘛。咪同你講咗咯，叫你去救世軍度買咪得咯，仲做咩衫啫？呢件衫咪就喺救世軍嗰度買咯。阿女嫌大啊，佢唔肯着。最近我又學過裁剪，我好快㗎啦，我整完之後即刻去煮飯啊。咩話？我睇你買都買得衰過人嘅，要買翻嚟改嘅咩？真係 stupid 啊！你真係細路女嚟啫嘛，而家又唔叫做 show，使乜特登走去改啫？你改咗，過多幾個月，夏天又唔會攞嚟着嘅。得到年尾長高咗，又唔會攞嚟着噶啦。買都買錯咗啦，改嚟做咩啊？大件啲，着多幾年啊嘛，真係 stupid。唔係喎，你以前讀 science 嘅喎，應該好聰明先啱㗎。喂，乜咁簡單嘅道理，你都唔識嘅咩？係啊，話埋你聽啊！下個月咧又話要加水費啊！唔該你啊，用少啲水啊！我有㗎，我有儲埋好多衫先至洗㗎。唉，同你講啲衫咧唔使成日洗嘅，冬天衫唔污糟，咪着多幾個禮拜咯。細路仔唔使日日換衫㗎嘛。仲有啊，記住啊，日頭先好洗衫。點解啊？你都懵成成嘅啫！日頭有咩啊？有個太陽啊嘛，太陽唔收錢㗎嘛，晾乾咪得咯，唔使用乾衣機㗎嘛，蠢到死！咁如果嗰日冇太陽啦？真係問得好，真係問得好。咁 stupid 嘅問題你都問得出口嘅，冇太陽嗰日咪好洗咯。stupid。反正冬天都冇乜汗出，不如咁啦，2、3日先沖次涼。咁好似唔係咁衞生喎。哎呀，點
樣唔衞生啫？我哋一家四口，得你同我同埋對仔女，點樣唔衞生？食飯咩？咪喺呢張台度食。瞓覺你咪同我一張床，唔衞生。喂，你呢度空咗啊？個腦係咪跌咗落地啊？使唔使我幫你執翻啊？我知，我冇你咁叻，你知又好啊。所以我咪去出邊學多啲嘢，上多啲堂咯。你學啲咩啫？成日都學埋啲無謂嘢，嘥錢。唔係啊，唔使錢㗎，我喺成人學校嗰度學嘅，好多班揀㗎。我而家學緊整嘢食啊，今晚煮咩好咧？就係你上次整個蛋糕啊！係啊，嗰個生日蛋糕啊，我特登學整俾你食，想俾個驚喜你啊！驚喜啊！激氣啊有，都唔知咩蛋糕嚟嘅，鬼咁難食。諗起我都想嘔啊真係。好心你啦，人唔係咁醒嘅，就唔好走去學咁多嘢啦，跌埋心水，睇好頭家咪算咯。叫你做嗰啲咧，你就做錯晒；唔叫你做嗰啲咧，你就走去做。我發覺我同你溝通唔到啊！我出去啦。你又點樣啊？你又唔喺屋企食飯啊？你仲問？我對得你耐啊，命都短幾年啦！你老公做咩咁嬲咁走出去啊？唔知啊 ，Lisa 係咪我個仔阿 Johnny 喺你屋企搞到你哋啊？唔係，Johnny 好乖，佢同我個仔一齊喺學校一齊做學校嗰個 project， 好多嘢做啊！不如今晚俾佢我屋企食埋飯先至翻嚟啊，好唔好啊？麻煩你啊！大家隔離鄰舍，唔使計得咁清楚嘅。誒，我整咗 cookies 嚟俾你試下。沙沙佬，坐。都話唔使客氣咯，你有時間就教我仔做功課。啊，係咧，前晚啊，我聽到屋企乒乒乓乓講，好嘈咁噃，冇乜嘢嘛。前晚啊，前晚我哋搬嘢，整跌咗，阿 Michael 發咗少少脾氣，鬧咗個仔一兩句啦。你話我話啊，兩公婆有時嗌霎下好閒啫，床頭打交床尾和。不過你屋企啊，時時都咁嘈噶噃。冇，阿 Michael 都係為我好，提點下我啫。有陣時就大聲咗少少。佢咁對你，你都忍得？婚姻係一生一世噶嘛，大家遷就下咪得咯。遷就？我就覺得你遷就佢多過佢遷就你啦。仲有啊，你兩公婆成日咁樣，會影響個細路仔成長噶嘛。我知㗎，所以我咪忍得就忍啦，唔想家嘈屋閉啊。聽我仔講，佢話 Johnny 喺學校啊，唔同啲小朋友傾偈，又唔同啲小朋友玩㗎。佢 Johnny 佢怕嘈啊，佢中意靜，由細到大都係咁㗎。咁咪係咯，你兩公婆成日講嗌霎，個小朋友就係唔想去面對，咁佢咪選擇逃避咯。我成日見到佢低頭咁行，一啲自信都冇㗎，唉。Michael 都成日咁話個仔㗎，話 Johnny 冇佢咁叻喎。咁阿 Johnny 咪覺得自己都好冇用咯。咁點得㗎啫？做人你都抬起頭嚟啊嘛。
我啲 cookies，我親手整㗎，趁熱啦。我等埋個女瞓醒晏覺一齊食，佢哋好中意食皮餅㗎。其實我都有學過整蛋糕㗎。係？哦，咁你有冇整咗俾你老公食啊？有啊，我整咗個生日蛋糕，但係 Michael 話好難食喎，但係啲仔女又食得好開心喎。我都有成日出去學嘢㗎啦，想俾佢知道我係有用㗎，等佢可以覺得佢可以留低屋企多啲咯。頭先嗰兩個仔幫我搓麵粉嗰陣咧，我見到 Johnny 隻手啊有笪瘀痕啊，隻手咧又冇咩力，隻腳行喺度成日趌下趌下咁。佢冇乜嘢嘛？佢跌親啊！我都知你會咁講㗎啦。我就問 Johnny 係咪有人蝦你啊？佢話唔係，後來先話跌倒，俾人㧬跌。咁我見佢咁傷，咪同佢捉藥走咯。佢痛到哎呀咁嗌。我問佢邊個㧬跌你啊？佢又唔講。我問阿媽知唔知啊？佢話你知喎，你知你點解唔理佢？我咁細個仔，點會唔知道有人推跌佢啊？但係細蚊仔有陣時扭計唔聽話，咁阿 Michael 唔小心推咗佢埋牆。推佢埋牆啊！哎呀，個細路咁細，佢老豆做乜發脾氣攞佢嚟出氣啫 ？Michael 冇心㗎，佢一時火滾，我哋又即刻睇下 Johnny 點㗎，見佢又冇乜嘢喎。佢起身仲話要返學，咁我哋都諗住佢冇乜嘢啦。小朋友跌親啊，可大可小㗎。前兩日啊，我聽新聞啊，話有細蚊仔喎，俾人虐待喎，搞到內出血。初初冇嘢㗎，行得走得，突然間暈咗，咁咪送去醫院咯，咁就走咗啦。哎呀，唔係啦，你快啲帶 Johnny 去醫生度 check 清楚啦。咁我盡快帶阿 Johnny 睇醫生啦。係聽日即刻同佢去啊。希望阿 Johnny 冇嘢啦。其實你都應為自己將來打算下，你不如出嚟揾翻份嘢做啊！我聽人講話學校唔夠老師啊，嗱平日咧你又教我仔做功課喎，你不如試下啊，你得㗎！哎呀，咁晏㗎啦，我啲嘢未做完啊，我要走啊！喂，你記住啊 ，Johnny 今晚喺我屋企食埋晚飯先至翻嚟啊嚇！麻煩你啦 ，Lisa。唔使客氣啊，係咁啦。小心啊！係喎，我讀翻個 credential 出嚟做教書，咁咪可以幫補家用咯。咁 Michael 就覺得我有用啦。神啊，沙沙龍！傷透了我的心，我又滿了憂愁，只望有人體恤，卻沒有一個。真正安慰，神啊，
道㗎，婚姻係一個終身嘅承諾，我唔應該有離婚呢個念頭。但係我真係好辛苦啊！我唔想咁繼續落去。我好驚啊！好怕！我唔知阿 Michael 將來點樣對啲仔女，我唔想見到佢哋有任何嘅傷害啊！我做媽媽嘅，我要保護佢哋。仔女係無辜㗎。神，我都唔知你有幾愛我。但而家我真係好需要你啊！我求你幫我啊！離婚，離婚協議書。Linda，你真係冇介紹錯。頭先間餐館環境好，嘢食又好味。當然啦，我介紹得嘅喎，梗係必屬佳品啦。咁我哋幾時再食過啊？隨時。咦？下次可以叫埋啲同事一齊去食喎，我請。好啊，多謝先。咦，Mary，咁晚至食 lunch 啊？係啊，經理。你做咗一段時間啦，叫我租咪得咯。哦。啊，係啦，我都好奇，我想問下你，點解我次次都見你喺度食雲吞嘅？呢啲雲吞啊，我自己包嘅，係上海雲吞嚟嘅，係媽咪細細個就教我包嘅啦。我哋一齊包俾屋企人食，好開心㗎。
哦，原來係童年回憶。咁你除咗識整上海雲吞，仲有啲乜嘢識整㗎？冇啦。媽咪想我專心讀書，嚟到美國讀大學之後結咗婚，先至學識煮飯同埋打理家頭細務。不過，就算我幾努力都好，我前夫都係唔滿意㗎。喺佢心目中，我做乜嘢都係唔夠完美㗎。嚇，前夫？乜你離咗婚㗎？咁你有冇小朋友啊？有2個，一個仔一個女，讀緊小學啊。2個細路仔都咁細個，有冇人照顧啊？你知啦，做我哋呢行，我哋成日都要帶啲客去睇樓㗎嘛。你諗住2個細路，咁咪好麻煩咯。哦，係啊 ，Mary 佢又做住宅經紀，又要湊細路，真係好唔容易。所以我叫佢試下用做商業用地買賣。哦 ，Barry 啊，聽聞你以前係教書㗎喎，點解會轉咗做地產嘅？我前夫連好少嘅贍養費都成日唔俾㗎。我一個女人要湊大2個仔女，真係唔容易啊！我要揾好多錢，將來送佢哋上大學。但係起初我都唔知點算，我就開始祈禱啦。神就叫我去做地產啊，但係我都未做過嘅，又冇經驗喎，點做啊？神就話 ：Mary， 我叫你做嘅就冇錯嘅。我都睇到你做嘢好勤力，客人仲同我講話你做嘢夠細心又專業。啊，係啊，差啲唔記得多謝你。上個星期嗰單交易，好彩有你做嘢咁仔細，先至保住公司嘅聲譽。個客人仲讚我哋公司有良心，唔呃人。佢仲特別點名話要多謝你，話下次一定揾翻你幫佢。我都聽聞過，個客本來咧就買笪地，諗住起豪宅嘅，仲爭啲落埋訂添。不過多得 Mary 你做咗好多 research， 最終發現嗰個地質報告原來係有啲個地係有問題，係唔適宜起樓嘅，所以個客最終先至冇落到訂咯，否則就血本無歸啦。我都係做翻我本分，為客人利益着想。啊，係啦 ，Mary， 嚟緊有個大客係香港嚟嘅，佢對呢個地方唔係咁熟，我想你係負責呢個客。多謝經理，多謝阿 Jo 啊，感謝主啊！嗱，呢個大客咧就諗住投資好多錢㗎。但係你呢個碌 no， 你嗰碌唔掂啦 ，Mary。我個碌，我諗住齊齊整整、簡簡單單。我呢件衫都係啱啱喺救世軍嗰度買啫嘛。有問題咩嚇？要 professional 啲，做翻個套裝。好似 Linda 咁，人靠衣裝啊嘛。啲客人先會信你㗎。我啲衫喺我屋企樓下啲名店買，唔係好貴啫嘛。啊 ，Linda， 你陣間帶 Mary 去買翻幾套啦。我啊，OK，no problem。麻煩你啊，Linda。咁就好啦。個客下個禮拜就到，佢姓周，叫個 George， 我會俾多啲佢嘅資料你。沙沙龍。係喎，呢係上海人，個香港大客本身都係上海人，今次真係非你莫屬啊！謝謝你的愛，體
恤我，常安慰我，用真光普照我，釋放我生命。謝謝你的愛，每次禱告聽我祈求同喝，同笑同踏破每個歲月嚴寒。跟我舉起兩手，高舉你名，一生來敬拜你。我的好處不在你以外，因你因光愛黑，猶如明燈照亮我心。當膽作不退後，恩典一生都足夠。謝謝你的愛，體恤我，常安慰我，用真光普照我，釋放我生命。Michael，前真安真好，哎呀，揾到你。乜阿 Mary 有通知你過嚟咩？係啊 ，Mary 話俾我聽，話 Johnny 入咗醫院啊嘛，我即刻買機票由香港飛嚟啦，嚟到即刻嚟呢度，點啊？阿 Johnny 係咪仲喺入邊啊嚇？我點知啫？上個禮拜 Mary 打電話俾我，話 Johnny 俾車撞到重傷入咗醫院，快啲叫我過嚟睇佢。我嗰陣時出緊差㗎嘛，點趕翻嚟啫？尋日先至翻。老實講啊，我同阿 Mary 都離咗婚啦，撫養權都俾晒佢嘅。嗱，嚟到 ICU，Mary 又喺裏邊，多個人又話唔入得去，要我喺出邊等，咦，真係煩鬼事！咁你琴日冇嚟咩？嚇？我琴日先翻咋，攰到死。今日嚟咪一樣。仲有啊，我本來都約咗人添㗎嘛，我都特登走過嚟嘅。你睇下，搞我遲晒到嘅啫。咁佢始終係你個仔啊嘛，或者 Johnny 下需要輸血，或者需要屋企人喺度咧，係咪？唔係啊嘛？喂，醫院嚟嘅喎，大把血啦。就算有屋企人 ，Mary 咪得咯。咁你始終係佢爸爸啊嘛，你唔關心個仔嘅咩嚇？最初阿女同我講話，你哋婚姻出現咗問題，我都有勸佢，叫佢要凡事忍耐，互相包容。阿 Mary 都有聽我講㗎，但係後嚟點解你又會主動話提出要離婚嘅咧？自從我同阿 Mary 結咗婚，生埋細路哥之後，佢成個人都變晒嘅。我發覺我哋好多嘢都唔夾嘅喎。佢得閒就走去學呢樣學嗰樣，成日都唔喺屋企。仲有啊，無啦啦咧又話揾份工做喎，話幫補下屋企喎。老實講啊，幫得幾多啊？淨係話為對仔女，都冇為我諗下嘅。我都好慘嘅喎。有一日好似神推鬼拱咁，我咪搞離婚咯。哦，原來係咁。Mary 咧就最錫對仔女㗎啦。咁年紀咁細個，你哋就分開，對佢哋影響係好大㗎。我都知，我都好想做個好老豆㗎。不過你個女話要爭落，俾晒佢啦。而家最緊要嘅咧，
就係 Johnny 佢可以平安無事。醫生啊，我個孫點啊邊個係你個孫啊？ Johnny 啊，姓張嗰個咧，俾架車撞親入嚟㗎，已經成個禮拜，佢媽媽仲喺入邊嘅咧。Johnny 啊， Johnny，係咯，姓張嘅。係啊，醫生。哦，我已經同阿媽解釋咗佢嘅情況㗎咯喎。哦，呢個佢爸爸。醫生啊，你再同佢解釋啊！嚟，你去聽啦，去聽。你就係 Johnny 爸爸啦。係啊。Johnny 個情況好嚴重啊，佢有骨折啦，身體內在器官受損，而家發緊高燒，仲陷入昏迷狀態添。係啊，阿女同我講，話嗰日 Johnny 放學見到個波碌咗出街，佢咪好心走去執咯。點知架車撞出嚟停唔切，哎呀，撞到阿 Johnny，拋起10隻高再跌翻落嚟啊！醫生啊，你幫下佢啦！因為個撞擊力好大，導致佢頭顱內出血，個頭腫咗，仲壓住個腦添。其實神經科醫生都同佢睇過㗎啦，佢腦幹受到嚴重嘅損害，前額葉亦都受損。其實人嘅腦係非常之脆弱㗎。喂，咁搞法，醫翻都嘥藥費喎。喂，錢你唔好預我啊！威強乜你講啲咁嘅嘢㗎？咁醫生啊，佢會唔會醒翻啊？我個孫。而家好難講，佢嘅情況一啲都唔樂觀，都已經1個星期啦，一啲進展都冇。同佢做過好多測試，都好似冇乜反應咁樣。佢有好大機會醒唔翻㗎。如果嚟緊呢個星期都仲係咁樣嘅話，咁你唔使日日嚟啦。醫生啊，佢得11歲嘅咋？哎呀，咁佢而家個腦腫咗，可以做啲乜嘢啊？我哋已經喺佢腦度開咗個窿，放啲水出嚟，希望將佢腦壓減低，但係似乎都好似冇乜作用。可以做到啲乜嘢啊？哎呀，我個孫，試下中醫針灸得唔得啊？醫生？針灸？係咯。醫生。你放心啦，我哋一定會盡力嘅。不過睇佢呢個情況，好大機會會變成植物人。就算變成植物人，都對佢嘅生理同埋智力都受到嚴重嘅損害。除非乜嘢啊，醫生？除非有神跡，否則你哋要有心理準備。係啊。嗱，你聽到晒啦，我留喺度都做唔到啲咩㗎啦。我約咗人啦，趕時間，走先啊！我嘴啦，哎呀嚟到都唔睇下個仔，唉，真係麻鬼煩。伯母啊，伯母，哎呀唔好意思啊，頭先個停車場好多車，兜咗幾個圈先至揾到個好遠個位啊！要得等咁耐添。唔緊要，阿 William、Mary 有你咁嘅朋友真係好啊！去機場接我，仲車我嚟醫院呢度，真係麻煩晒你咯。唔使客氣嘅。阿 Mary 仲喺裏邊啊？唔知阿 Johnny 今日嘅情況會係點咧？醫生已經講過啦，話 Johnny 嘅情況唔樂觀啊，要我哋要有心理準備喎。其實啊，我呢排日日嚟，醫生都係咁講。Johnny 已經昏迷咗成個禮拜，醒都冇醒過。所以咧，阿 Mary 就喺裏邊陪住佢，講故仔俾佢聽，又唱歌俾佢聽，希望可以刺激到佢啦。
佢啊仲日日喺佢身邊同佢祈禱㗎。人咧真係咩都做唔到。人真係做唔到啲乜嘢。醫生話佢可能會係植物人，好翻都唔可能係正常人喎。Mary 咁辛苦，諗住可以穩定落嚟，點知而家 Johnny 又發生咁嘅意外，唉，對佢打擊都真係好大啊！伯母啊，我知你擔心嘅，不過你自己都要保重啊。Mary 又要翻工，又要湊住個女，佢咁樣一個女人仔啊，點做到咁多嘢啊？唉，見到 Mary 而家咁，我都好心痛啊！阿女，伯母，你信我，就算 Johnny 真係醒唔翻，成世要人照顧嘅話，我都會幫阿 Mary 㗎。William 你真係好啊，咁錫我對孫 ，Mary 有你喺身邊，我就放心啦。其實啊，我同佢哋兩個嘅相處都好融洽㗎，佢哋都好接受我嘅。咁就真係太好啦！聖經話，神係會背負我哋嘅重擔嘅。而家最緊要嘅，我哋就係多啲為 Johnny 禱告，希望有好嘅科技可以幫到佢。我相信人嘅生命係掌握喺神嘅手入邊嘅。係啊，神係慈悲憐憫人㗎嘛。Mary 而家係行緊一條又艱難又辛苦嘅路，一方面要照顧對仔女，另一方面咧又要好努力咁樣嚟到去賺錢，專注佢嘅事業。不過咧，我相信神係會俾力量佢嘅。就算有一隻門閂埋咗，神都會開翻一道窗㗎嘛。呢啲就係神俾到我哋嘅盼望。我的一生在神的手裏，挫敗困難有你的許可，踏過幽谷絕路，你仍與我同在，夜間依然在歌唱。無論我往哪裏去，你必與我同在，有聲音在我後邊說這是正路，你應許每一天陪。黃醫生，你好啊，你又嚟探 Johnny 啊？係啊，我今日就特登帶咗 Johnny 最中意食嘅朱古力曲奇餅啊！其實都過咗30日啦，我都講咗你唔使日日嚟㗎。但我想 Johnny 醒翻，第一眼可以見到媽媽，所以我堅持日日都要嚟。佢醒翻嘅機會都好渺茫，你咁樣等只係嘥時間。我信有神蹟。唔知今日 Johnny 點呢？啊，等一等啊！而家姑娘Johnny 埋緊身，或者你等陣先入去啊。咁好啦，唔該啊，黃醫生。咦？點解你仲坐喺度嘅？哦，冇，
護士而家幫阿 Johnny 清理緊，叫我哋等多一陣喎。哦，沙沙龍，日日都嚟陪我哋嚟醫院，仲一齊為阿 Johnny 祈禱。其實啊，我都已經當咗阿 Johnny 自己親人咁㗎啦。其實佢係一個又聰明又好多人中意嘅細蚊仔，佢一定會醒得翻㗎。你對我哋真係好啊！反而自己嘅爸爸都冇咁樣對自己嘅親生仔咁關懷。成個月啦，只係嚟咗一次。我每次打俾佢，佢都話忙，唔得閒，嫌我煩啊！我知呢啲全部都係我嘅錯，係我唔好。呢啲絕對唔係你嘅錯嚟㗎。你係一個又勤奮又努力嘅人嚟㗎嘛。你係一個好媽媽，係你嘅前夫唔識得珍惜你啫嘛。Mary，我願意照顧你同你對仔女，一生一世咁樣看護你哋㗎。William， 我明白你嘅心意嘅。我而家咩都唔想諗，我淨係想 Johnny 快啲醒返，湊大對仔女，就夠啦。你唔好等我啦 Mary， 我記得當初識你嗰陣，我就知你係一個好聰明嘅人。不過喺你嘅前夫嘅性格，好中意操控人，同埋佢嘅言語暴力，令到你好多嘢都失去咗自信心。所以我成日都提你嘅，有少少信心，要堅持，有耐性，神係會俾到一個出人意外嘅結果俾你㗎嘛。你諗下，好似你識得一個香港大客咁樣開始，一路咁樣個事業做得咁成功。仲有啊，好似我哋可以互相認識一樣。所以咧，你唔使擔心㗎 ，Mary。無論幾耐，我都會等。沙沙龍，你成日都咁鼓勵我。Dr. Wong, ICU number 2 step。緊急！黃醫生，請馬上到2號病房。2號病房？ Johnny！ 「
Mary，你俾我孭住啦。哦，係喎。啊，上山佬。係啦。 William 啊，我哋今次可以去探個女同個女婿，見到佢哋一家幸福，真係安樂晒。係啊。誒，咁我又講啊，我哋呢幾年都去咗世界好多唔同地方玩喎。係啊，只不過咧，去邊度都唔緊要嘅，最緊要有你喺我身邊啊嘛。係啊，呢啲都係神嘅眷顧嚟嘅，真係感恩啊！咦？洋山羊排？哦。誒，陳生陳太，你攞到行李啦？係係啊，真係好高興喺飛機上認識到你哋。原來我哋住得咁近喎。係啦，喺飛機識到你哋，都係神嘅恩典啦。我喺上面聽到你嘅經歷，我哋一定會繼續為你祈禱嘅。好多謝你啊！你頭先喺機度為我哋祈禱咧，我心入邊咧有一種好特別嘅平安啊！我都係啊！啊，咁啊好啦。咁樣咧，我哋喺度聽到你哋個經歷咧，我個心都有啲感動。哦，係啊，神係會聽禱告嘅。其實你哋可以隨時祈禱㗎，你可以話俾神聽你嘅情形同埋你嘅需要啦。係喎，不過我哋都未去過教會，咁樣不如我哋試下好唔好啊？咁去入你教會啦。哦，好啊，我攞咗你地址，過幾日嚟探你，攞埋你教會資料俾你啊。好啊好啊，多謝晒。你哋有冇人嚟接機啊？我哋可以車埋你哋喎。哦，唔使啦，唔使客氣，我仔嚟緊㗎啦。哦，咁好啊，咁我哋走先啦。好，好，拜拜。拜拜。拜拜。真係得意啊！嗬，又會喺個飛機度識到呢對夫婦嘅係啦。啊！我仲有機會話俾佢聽我嘅經歷添。啊，真係好。咦，你記得去揾人哋啊？哦，會。只不過都係你提我嗰啲。你使我提？仲有阿媽，Uncle William。誒，Johnny 嚟到啦。係啊，我啱啱放工之後路上面又塞車喎，所以嚟遲咗。係咪等咗好耐啊？我冇喺飛機識咗朋友，同佢傾咗幾句。咧，啱行咗嗰邊啫嘛。哦，不如我攞咗啲行李上車先啦，我兜架車過嚟啊。好啊，好啊。誒，Johnny，阿媽，我特登買咗 chocolate cookies 俾你。哇！我最中意嘅 chocolate cookie 喎。梗係啦。多謝阿媽。啊，睇你個樣，你記得嘛？你大學畢咗業，又去咗深造，然後咧揾到一份好好嘅工，幾 smart。I'm so proud of you。多謝。你記得嘛？你細個嗰陣時啊，有一次啊，俾架車撞到，哇昏迷咗，我真係以為你唔過得嗰關㗎啦。但係神聽禱告，你喺 ICU 30日啦，結果都好翻晒，醒咗之後完全康復。真係要多謝神。真係感謝神。阿媽，咁多年都辛苦你，I love you。好啊，我去攞車先。你哋10分鐘後出嚟啊。OK， 小心啊，小心啊。阿 Mary。哦。睇今日 Johnny 真係感恩嚇。係啊。又估唔到你轉咗行做地產經紀，又做得咁成功，真係開心。我以前都有埋怨過神，以為神唔愛我啦。原來佢就喺我個背後一直嚟到為我準備。嗱，我離咗婚之後，又有你嘅出現，
令到我有新嘅希望。不過對唔住啊，我要你等咗好多年，我先至肯同你結婚。Sorry 啊。Mary，我哋今日睇見啲仔女長大成人，你事業有成，真係好開心。但係最開心嘅就係睇見你，因為神嘅愛，能夠將過去嘅傷痛能夠完全放低，呢件事真係最值得感恩啊！我後來學識咗點樣去寬恕人。而家我對於阿 Michael 已經再冇怨恨㗎啦。心裏邊有一份嘅平安。過往風風雨雨日子之中，我學識咗等候。生活喺一個言語暴力虐待之下，我訓練我自己忍耐，好似困住咗個黑暗嘅隧道裡面。幾時至有光明呢？喺風雨同埋暴力嘅環境之下，要相信晴天一定會嚟㗎。當你見到晴天嘅時候，你就好自然感覺到神就喺你嘅身邊啊！天地有愛，人間有情。無論係父母、夫妻、仔女或者係朋友，最重要嘅係有愛。因着神嘅愛，我有一個豐盛嘅人生啊！歡迎各位來賓，我叫劉文彩，係至善之神嘅作者。我要感謝李女士，唔單止攞我嘅英文書翻成中文，仲同關心合作，一齊攞我生命嘅故事編成咁生動嘅語暴情嘅話劇。我出生喺戰亂同埋社會動盪嘅中國，成長喺一個重男輕女嘅文化環境中。我嘅婚姻叫我經歷到虐待嘅痛苦，最後仲俾丈夫拋棄。我唔得唔獨自撫養2個年幼嘅孩子。你可以睇到我係一個非常普通同埋平凡嘅女人，但係我經歷咗呢一切以後，我學會聽神嘅聲音，仲認識咗呢一位充滿慈愛關懷嘅天父。佢希望佢每一個孩子都能夠擁有安全、平安、快樂、健康同埋豐盛嘅生命。我希望大家睇完呢一個話劇之後，唔單止明白，而且能夠領受神係愛你，喺神凡事都能，在神冇一件係難成嘅事。我而家擁有呢個豐盛嘅生命，係因為我擁有一位愛我至善之神住喺我裏面。感謝神。